我相信好多朋友都想聽嘅，特別係 Beyond 樂隊。嗱，講翻係好有趣嘅，我唔知道阿文迪你同唔同意？嗱，你都成日翻內地嘅啦，你有冇去卡拉 OK？你唔需要喺節目裏面答我。有去親都同你去嘅。我講喺內地，你翻去做生意啊，係因為你知咧，你太太係你嘅忠實嘅觀眾兼係聽眾啊嘛。冇錯。咁如果你一講咗你夜晚原來去卡拉 OK 嘅，我驚有可能會有少少嘅家庭嘅會議要開啦，係咪先？9點鐘已經同佢 FaceTime 啦，你真係真係喺個卡拉 OK FaceTime。啊老婆，我真係喺卡拉 OK，不過冇嘢㗎啦，飲兩杯就走啦，咁係咪啊？係啊，你講啦，你問呢個問題講咩啊？唔係Beyond 係一個真係香港樂壇裏邊嘅光榮嚟。唔係，俾我 review 一下先，問一問先。當你去見到呢一班小朋友，當其時一定係小朋友啦，係嘛？當佢哋未執過樣，冇有 stylist 去執佢哋。呢個陣間先講啦。呢個陣間先講。咁你會唔會真係哇？你真係白落嚟嘅咩？你一睇就掂啊！或者你先聽咗佢哋嘅嘢啊？一係先睇咗嘢，一係個 combination。得我呢個一陣逐啲講。我首先要講咗我點解我覺得 Beyond 係一個非常之寶貴嘅香港樂壇嘅嘢。好嗱，最重要咧就係 Beyond 樂隊其實由頭到尾冇乜點樣唱過國語歌嘅。同埋咧，如果你聽翻佢哋嗰啲國語歌咧，基本上你真係會喊嘅，因為家駒嘅國語係笑到喊係嘛？即係非常之有限公司。你嗰陣時已經揾我啊嘛，係教下佢哋啊嘛。唔緊要，正講。你要記住，係如果講得到標準國語嘅人就可以唱到好聽嘅國語歌咧，所有教國語嘅老師全部係歌星嚟嘅，所以呢個係我哋推翻咗啦。已經好簡單啲嚟講，就係講翻 Beyond， 佢哋喺內地，如果你係真係去卡拉 OK， 佢有兩大奇蹟。第一，無論你去到嘅係乜嘢地方，係唔係講粵語嘅，只要個卡拉 OK 一開嘅時候，嗰啲人就識得唱粵語嘅 Beyond 歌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好多歌星都唔得。譚詠麟當然係，因為譚詠麟實在太貧乏於國語歌啦。咁但係 Beyond 都有啲國語歌，但係冇人會唱國語版嘅呢個叫做《海闊天空》，唔會有人去唱呢啲嘅，佢一定係唱廣東版嘅。好啦，另外一樣嘢，但係佢哋唱廣東版之餘咧，你係知道佢哋講緊國語，只不過佢係歪一歪個音，佢哋以為係唱緊。唔係，總之就佢係將個粵語唔會阻到佢嘅。佢係要去唱嘅。一定。嗱，呢個係一個比較上好難見到一個 scenario 奇蹟嘅嘢嚟嘅。冇錯。好啦，咁第二個咧就係，如果你去見到 Beyond 嘅歌，大家去唱嘅時候咧，其實年紀較輕嘅人都唱，唔係淨係老人家。嗱，呢個我啱提到話譚詠麟。譚詠麟就未必啦，你真係唱譚詠麟嗰啲咧，有翻咁上下年紀嘅，當然都係唱粵語啦嚇。但係唱 Beyond 嘅可以年紀係再後生啲。仲有一個厲害嘅地方，Beyond 最出名嘅《海闊天空》，你會諗唔到，連台灣個學生，佢哋有一啲學生運動嘅時候，佢哋都會坐喺度唱粵語版嘅《海闊天空》。interesting， 呢個我唔知道。係，所以 Beyond 嘅魅力 ，Beyond 嘅音樂裏邊，佢接觸到嗰啲人嘅或者打動佢哋嘅，我講話 hit the nerve， 即係打動到佢哋嘅神經，打動到佢哋嘅心，係非常之難以形容，亦都係冇可能係我哋會諗得到嘅。但係 Beyond 就係做到出嚟。我唔想講太政治嘅嘢，如果大家唔係好認同或者唔係好記得點解好似學生運動都有唱，你哋上網睇就得㗎啦。你打開《海闊天空》，你會見到無論死人冧樓，大家籌款又出嚟唱《海闊天空》。學生運動，台灣嘅學生分子都係唱粵語版嘅《海闊天空》。你諗下呢一個嗰個感染力啊，係大到點樣啊？咁仲要我要講翻，大家再睇翻。你唔係 Beyond 嘅歌迷啊，但係 Beyond 好多歌咧，或者大碟嘅名咧，係叫做繼續革命啊，係類似呢一啲比較上，如果今時今日繼續革命，係啊，係你諗下，如果喺今時今日樣樣嘢都政治化嘅時候咧，我話俾你聽，就算有再一次嘅黃家駒，有再一次嘅 Beyond， 我同你講呢隊樂隊冇人播嘅，因為大家會驚。因為大家唔想，即係已經係
包裝咗另外掂一樣嘢，唔想掂任何政治嘅嘢，唔想同政治有關聯。但係你去睇下 Beyond 好多嘅歌，其實都係可以變成政治嘅嘢嘅。但係喺當年，大家就係因為對呢個政治嗰個咁樣嘅睇法，同今時今日嘅睇法係完全兩件事。但係我又所以 Beyond 係一個真係我可以用到話係千載難逢嘅一隊本港嘅樂隊。俾我搏一搏你，就係話，喂，咁 OK，知道嘅，有好多場合佢哋都係唱 Beyond 嘅歌嘅。但係如果你話俾我聽，喂，佢哋嗰啲嘢好 revolutionary 啊，好即係乜嘢都反，我又唔覺得佢哋係咁激嘅一隊樂隊嚟嘅喎。即係個歌詞當中，我又 feel 唔到呢樣嘢喎。如果你要將件嘢政治化咧，乜嘢都可以變到嘅。咁咪係咯。OK，尤其是你係有啲歌名裏邊有啲字句係可以俾人哋政治化嘅，係更加容易處理，更加容易去咗個方向。所以其實80年代 Beyond 樂隊係一個我覺得從天而降嘅東西。咁當然好可惜嘅就係個天降咗落嚟，佢哋將樂隊裏邊最傑出嘅人或者係所謂嘅靈魂就係黃家駒，亦都好早帶翻佢翻去。我哋今日唔想將個節目太過悲傷，只係我想好語重心長，亦都將我同 Beyond 認識嘅經歷，我哋喺今日嘅節目裏邊好地去講下俾大家聽。裏邊有歡笑，有好多嘅惋惜，亦都會有眼淚。但係我希望大家覺得 Beyond 係我哋真真正正香港嘅樂隊，係我哋香港裏邊嘅產品。而 Beyond 之所以會離開我哋，就係因為佢自己覺得香港只有娛樂圈係冇樂壇，所以佢去咗日本，而佢最終黃家駒就離開咗我哋，所以整件事都係一個諷刺嚟嘅。對唔住，即係當然啦，我唔係國內嘅人啦，我想問呢樣嘢問咗好耐嘅。哦，原來係佢自己嘅決定，反而唔係唱片公司嘅決定。喂，唱片公司可以嗌你做多嘢，你可以唔做㗎。開拓市場啦嚇，你可以唔做㗎。哦，OK。咁當然佢自己嘅決定啦。咁究竟係點樣係佢自己嘅決定？一陣間喺個節目裏邊都會慢慢同大家講。咁我哋講到咁多關於 Beyond 嘅嘢，我希望今日個節目係一個。唔係我哋就 in retrospect 啦，即係睇翻以前嘅嘢啦。又或者係 in the memory in memory of。即係我覺得今日嘅節目唔係嬉笑怒罵嘅。今日嘅節目如果真係嬉笑怒罵嘅，都係鬧我哋香港嘅音樂圈，鬧我哋香港做。喂，曾幾何時你都喺裏面喎，咁你都鬧埋自己喎，咁樣。好幸運啊！我之後都冇做啦，所以我唔想講太多。好，跟住落嚟，我哋 Beyond 嘅故事開始講嘅時候，就係從以下嘅呢首歌。嗱，講出嚟俾大家聽。點解我會簽 Beyond？我係從呢首歌開始，我覺得呢隊樂隊好特別。佢裏邊有啲嘢，我覺得甩甩地，但係我又覺得聽起上嚟好好聽。呢一個就係我第一次嗰陣時仲係收音機年代，我記得好清楚。我太太揸車。你知嘅咧，我唔識揸車嘅，我就喺收音機度聽到咗以下嘅呢首歌，我會覺得呢個咩樂隊？跟住就聽到個 DJ 講話，呢一個就係 Beyond 嘅《昔日舞曲》。嗱，我點解會對呢個歌有一個咁好嘅感覺咧？第一，我覺得呢個歌咧有少少啲 bassline，有少少 jazz 嘅東西，但係 overall 成隻歌係好復喪嘅。但係個包裝成件事咧就係一個 rock band 嚟嘅。嗱，請大家原諒我係咁樣嘅聽歌，所以我覺得咦好有趣喎，拆骨嚟都聽首歌，好多嘢擺喺裏邊，但係出咗嚟其實一啲都唔地下。我自己覺得好商業，只不過我會覺得就係喺一般嘅，尤其是80年代嘅香港歌迷嚟聽嘅時候咧，我只會用一個坑字，即係坑咗少少。咁但係樂隊係應該坑嘅。如果樂隊出嚟好鬼商業化嘅咧，就唔係樂隊。你記得嗰陣時咧，有嗰啲兩隊人嗰啲Raiders 都叫樂隊啊！即係我大佬頂唔順咧，我真係覺得嗰啲係樂隊啦，係咪先？喂，不過我又咁樣嚟到反對你喎，即係你當年 Winner 出嚟嗰陣時候，全部都係啲好大路嘅歌嚟嘅喎，咁都係樂隊啊，咁都係 band 啊，係嘛？咁都係 band 啫，都係 band 啫。咁但係我講緊係 Raiders 啊，大佬兩個人，一個人唱歌，一個彈吉他，咁仲要出親去都係夾晒嘴型咁彈。即係我唔會批評人哋，總之嗰個人都係 my cup of tea。誒，咁當其時阿耀哥嗰兩個人叫咩話？咩耀哥啊？唔係達明一派嚟㗎啦，達明一派喺度㗎啦。咁但係達明一派咧就係簽咗俾我母公司寶麗金嘅。係。
咁我一定要講下今日個節目係非常之80年代同埋非常之80年代嘅音樂。大家好中意聽，我知我 I'm very attracted。我話俾大家聽，當我聽咗呢一個歌之後，我對 Beyond 有個好好嘅印象。咁但係簡單啲嚟講，就係同一個時間咧，其實我簽咗隊樂隊叫太極。咁太極咧，當其時咧就係被譽為係最有前途，亦都係最具實力嘅隊伍之一嚟嘅。咁但係唔想講太多嘢啦，係牽涉咗好多好多嘅問題。結果咧，太極我簽到之後咧，都係違約，我冇辦法再同佢哋合作。咁所以對再簽樂隊咧，其實我有少少驚啊，因為我覺得樂隊始終人多。要處理起上嚟嘅時候唔容易處理。但係 correct me if I'm wrong，你當其時你係好中意好受呢個 band sound 所影響，你成日都話一定要簽翻一啲即係band sound 嘅嘢出嚟㗎嘛，係嘛？咁呢個點解一定要簽翻啲咧？就係又要講翻啦。嗰陣時香港嘅歌壇個氣氛係真係好好。我唔知大家節目度有冇講過。如果講過嘅，大家請你原諒我，再又重複咗一次。喺當其時。就係我記得我同香港電台嘅裏邊一班華視嘅人咧食飯，咁香港電台嘅朋友們咧，當然對於我可以離開電台去做唱片公司，佢哋有少少又高興又唔憤氣嘅心態，即係覺得就係呢條友可以走去唱片公司裏邊做個高層，仲要係寶麗金做背景。同一時間又覺得又睇下你有幾多料先，即係有少少係咁。咁大家亦都明白，媒體始終掌控呢一個嘅音樂係有好大嘅力量。當然啦。咁就喺嗰餐飯嗰度，好有趣地，我唔想開名，總言之就係香港電台裏邊都好話得事嘅兩個人。其中個同我講，佢話：喂，其實我哋大家都係聽溫拿嗰啲70年代嗰啲長大㗎。喂，而家好似周圍都有人夾 band 喎，不如我哋整個 band 嘅 trend 出嚟，我哋電台一定 support。嗱，你哋點睇？咁電台話 support，你知啦，今時今日全部都係 internet，以前係電台話 support 咧，就已經係你有咗差唔多一半嘅生機嘅啦。咁我話：你係咪真係 support 先？點解唔 support 啊？但係問題咁啊，你哋唔好俾啲渣嘢嚟喎。嗱，小寶，太極係你啦，你大佬嗰邊即係寶麗金，你有達明啦，係咪整多兩隊玩下先？定點先咁？咁我好啊，只要你係咁講嘅，我哋大家一齊諗下計啦咁樣。咁就喺嗰個年頭裏邊咧，第一屆呢個80年代嘅10大勁歌中文呢個10大金曲係港台搞嘅咧，佢真係開咗幾個獎出嚟咧，係谷隊伍嘅。咁佢嘅冠軍隊伍其實俾咗太極，我係好開心嘅，因為嗰陣時太極啱啱係我，但係之後就好多問題。第二先至俾 Beyond 達明，冇 Beyond 嘅當日。OK。因為 Beyond 係被譽為叫做地下嘅。第三好似唔知係咪 Radius， 我唔係記得。如果大家記得嘅嗱，雖然我哋今日錄音節目，大家仍然可以喺我哋嘅手機度，因為我哋嘅直播大家都知道咧，我哋係用Facebook 嚟直播嘅。我希望大家嘅留言唔會因為我哋直播咧就係減少咗，希望大家當我哋係做翻直播。尤其是我今日專登開呢個題目，我希望大家尤其是如果你有啲朋友係 Beyond 為唔中意聽我哋嘅節目嘅，你 call 佢，你話佢聽，你嗌佢嚟聽，你嗌佢留言。你嗌佢話俾我哋聽，等我睇翻，第日答翻你哋。明白。好，繼續講。係。咁就喺當日嗰個嘅頒獎禮裏邊，就好多人恭喜我，就話小寶嗱，你簽咗太極啦咁。咁但係誰不知，太極就係出咗問題。咁令到我自己覺得，我再簽隊伍咧，我係有啲保留嘅。咁但係又冇諗到，喺同一個時間咧。就係張國榮嘅無心睡眠咧係出咗嚟，咁小弟咧就好幸運，就成為一個好似做音樂裏邊嘅紅人。之後咧就有個老友就 call 我，喂小華，你好似做新藝寶做得好好喎，你阿張國榮好掂喎，
有冇興趣簽下其他嘢啊？咁我話好啊，漏到上門嘅嘢梗係好啦。如果你去敲人對門又唔同啫，係咪先？咁我當其時我真係同佢講，我話你冇嘢漏我㗎，你得一樣嘢啫嘛。我話你得隊樂隊就叫做 Beyond。我話但係我對簽隊伍，我話我有幾大程度嘅保留。我因為太極都搞得我幾麻煩。咁佢話：出嚟傾下，你知啲經理人好鬼叻，出嚟傾下。我得，我大家好朋友唔錯。叫一傾，咁傾咗之後咧，其實我又同佢講得好簡單嘅，我就話我中意樂隊，但係因為我就話我聽咗識嘅舞曲，唔似你喎，你一出嚟就係即係開宗咩開宗明義，開宗明義咁樣嚟講呢樣嘢喎。咁我話但係我話有幾樣嘢，佢得你唔使講，頭髮長啲僆仔會剪，唔聽話我同你搞掂，啲僆仔話一定聽話，因為而家開唔到飯。唔到佢哋唔聽話，大家會肚餓，肚餓就要聽話噶啦咁。咁我話係咩咁？我應該同呢個朋友好熟喎，我都覺得。唔係，我又話俾你聽，我點解釋Beyond 個經理人Leslie 咧？哇！呢啲真係全部係上天安排。小弟做電台嘅時候咧，唯一嘅一個樂趣就係走去唱片公司撻碟，話自己係 DJ。去唱片公司攞免費碟嘅，因為唱片公司實俾你嘅，即係佢覺得你嘅節目會播嘅，即係當其時呢個 Leslie 咧，就係喺其中一間大嘅唱片公司裏邊咧，佢做 messenger 嘅，咁你話喂，咁佢做 messenger 同俾碟你係咪？係咯，係要通水啊，係通水啊！嗰陣時我哋冇手機，但係佢打電話嚟就喂。有咩到啊？今日有 Jackson Brown 好似到咗啊！喂，今日有隻叫 Little Feat 寄咗嘅到咗啊！今日好似 Eric Clapton 嘅碟到咗啊！即係你明唔明啊？因為佢都係聽嘢噶嘛，咁我哋就即刻就會打去俾其中個人又唔開名嘅，喂，好似你有新碟到，你唔俾我喎？點會唔俾你啊？哇！你啲消息仲快過我啦！你，你快啲過嚟攞我請你飲茶嗰隻嗰啲嘅。哦，明白。所以係咁樣識，咁大家都係音樂人。咁啊，簡單啲嚟講就係，我就同佢講先頭嗰番説話，我話喂。我話你係得一個嘢推薦嘅就係你嗰隊樂隊，咁佢就講咗先頭嗰啲嘢，我唔再重複啦。阿斌哥啊，我哋揾一張 Beyond 嘅相嚟睇下，我要全部係扮晒阿拉伯人嘅，你揾嗰張相嚟俾我睇得唔得？嗱，好啦，呢一張相咧，首先都要講即係有5指喎，唔係4指喎。嗰陣時係5個人嘅 Beyond，咁點解要攞呢張相咧？咁好，咁我哋翻嚟，因為當其時咧。連埋佢嘅經理人，大家都差唔多，講得難聽啲咧，當得嘅嘢都當晒噶啦。我知啦，背後收嗰啲嘢就係你，所以佢哋可以當嘅嘢都當晒。唔係啊，餓嘅你一餐先。唔係啊，係真係佢哋嘅碟開始賣得唔錯，但係唔夠開飯。咁咧，咁我唔夠開飯，點解要整張阿拉伯女郎咧？第一就係佢哋冇晒橋啦。覺得咧要做呢啲咁嘅阿拉伯人去攞版面，其實係好陰功嘅。咁當然咧，攞版面即係報紙嗰啲，就係攞多啲 publicity。咁當然咧，因為佢哋諗呢隻歌其實阿拉伯跳舞女郎啦，咁所以就索性就攞咗呢隻歌就做晒呢個造型。佢又覺得呢個咁嘅造型咧，就算唔使點樣請人飲茶咧，唔使點樣使錢啊，都應該有啲人會播下嘅，或者俾下啲相喺報紙度可以見到下報，因為都。起碼有一樣嘢，笠咗嗰嚿嘢之後咧，見唔到長頭髮啊！哦，明白，唔使剪啊！我同你講係真㗎，係明白。嗰陣時係對長頭髮係有抗拒㗎，某個程度上，尤其是一長頭髮咧，覺得佢呢班 rock 有晒鬼氣啦，野蠻人嚟㗎呢班友啊，講粗口嘅，打人嘅，打交嘅，有可能仲係吸毒嘅咩，好多嗰啲 negative 嘅嘢冚唪唥喺晒度。咁連阿拉伯人都做咗啦。都唔得，都唔得啊！唔得，哎呀，隻碟好有趣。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有啲咩歌喺裏面咧？阿拉伯跳舞女郎。OK。咁啊，隻碟咧係賣得1萬零張嘅啫。嗱，其實算唔錯嘅，但係問題開唔到飯啊！真係，因為所有造型啊、影相咩，全部自己俾，冚唪唥自己俾嘅，已經未計自己作曲，未計自己 band 房錢㗎，全部係自己嘢嚟嘅。1萬零蚊真係1萬零張。係咯，咁就真係賺唔到好多錢。
咁就決定大家就開會，就話冇啦，再係咁就拜拜啦，係啦，冇得做噶啦。咁就當然阿 Leslie 有嚟就同佢哋講，即係佢經理人咧同佢講話，唔怕，我識得條癲佬陳超寶好似行緊運嘅，我試下問下佢啦咁。咁但係睇下我可唔可以陀衰佢先？ OK， 呢個幾好。啊！你紅運當頭啊！等我陀衰下你先，你睇唔到我面頭你聽花。我講啊！一個自己運氣唔好嘅人咧，唔會覺得自己陀衰人嘅，佢只會覺得佢盡量揾運氣好嘅人嘅，呢個一定係。哦，呢個一定係即係鄧翻雲咁上下啦。唔係鄧翻雲，係真係好運嘅人，佢希望黐到人哋可以自己扭轉運程。呢個唔係迷信嚟，呢個好簡單，大家都會知道。法國人有句成語就係講話，如果你要出名啊，你行埋去全間房最香嘅地方度黐人哋影相就得㗎啦。最香嘅地方一定係女人最多嘅，一定係靚女最多嘅。你黐嗰個地方嘅時候，你自然就會有相影到，自然你就會有自己嗰個曝光嘅機會。呢個唔係呢個一個法國好出名嘅一個諺語，即係一個whatsoever。咁其實同一個道理就係人哋好運嘅，咁但係咁喎喺江湖上邊呢個又講多一句，喺江湖上邊真係嗰啲行慣碼頭嘅人，尤其是係捱過苦嘅咧，佢真係自己好運嘅時候咧，佢好多人佢唔想識㗎。你唔好話，啲友仔行運啊唔睬我，唔係啊，你啲運太差，佢睬咗你，佢驚連累佢。嗱，呢個唔係話講啲咩説話，但係係有人有咁樣嘅諗法嘅。當然係咪你黐嘅人亦都有嗰種諗法，就係我運衰我就嚟黐個好運，睇下我會唔會好運。我哋唔想講咁遠嘅嘢。喂，我黐到你30幾年，你依家先話俾我聽，嗰陣時我黐到你未啊？嗰陣時候未我話黐到你。俾你聽啊！嗰陣時我黐緊。我話俾你聽啊，文記，我哋30年嘅，我哋好傷心啊！聽我講 OK，我哋30年嘅。我哋真正嘅大運都仲未到啊！聽啊，落佢就到啦！嗱，呢啲就風水佬呃你㗎啦，風水呃你10年8年，我呃咗你30年啫嘛，係嘛？